Hunter Valley 又稱獵人谷，係位於雪梨北方大約120公里嘅地方，係澳洲最出名、產量亦都最多嘅葡萄產地之一。咁啱佢嘅經緯度同埋優越嘅氣候令到啲土壤可以製造出好味嘅葡萄酒。喺 Hunter Valley 裏邊大概有50間唔同風味同埋釀酒技術唔同嘅葡萄酒莊。當然啦，鍾意飲酒嘅你哋一定唔可以錯過啦。今次我哋就選擇咗呢間叫 Brokenwood 嘅酒莊啦。係一間比較新派嘅釀酒莊啦，你見到啲裝修啊、風格啊都好 modern 嘅。嚟到試酒區你會見到客人分佈喺唔同嘅台面上面啦。各人亦都可以選擇自己喜歡嘅 tasting menu。一般嘅 tasting menu 都會有分幾種級數啦，有啲就係最 basic 嘅 tasting wine menu 啦，亦都有啲比較新穎配埋 finger food 嘅 menu 一齊享用啦。今次我哋就揀咗呢個 mix and match 嘅 tasting menu， 就係酒同埋 finger food 可以一齊享用嘅。小朋友當然唔可以飲酒啦，但係少少 Jeremy 就坐喺隔離一直聽住講解喎。喺試酒之前你個座位上會有一張品酒嘅清單，咁工作人員就會話俾你聽，你而家試緊嘅係邊一種酒，通常都會由白酒開始嘅。正所謂由淺入深，最初嘅時候就會俾你選擇一啲白酒啦，跟住可能就係玫瑰酒，之後先再到紅酒嘅。有啲 tasting menu 甚至會加一杯甜酒，好似 dessert wine 咁，咁你就可以品嚐到成個酒嘅 full cycle 啦。第一款嘅 canopy 係帶子嘅刺身。事不宜遲，先試下白酒先。飲一啖白酒再試下第一款嘅 canopy。第一款嘅 canopy 係一個帶子嘅刺身。通常白酒最好就係配一啲清新嘅海鮮啦，譬如刺身啊，或者一啲前菜。一般嘅 wine tasting 都有5至6杯嘅，所以頭嗰2杯通常都係白酒，而呢2杯都會有唔同嘅提子啦，譬如係 Chardonnay 再加 Pinot Gris， 咁配合唔同嘅人嘅口味你就可以試到提子嘅唔同嘅層次啦。譬如有啲人中意飲 dry 啲嘅話佢就可以選擇Chardonnay。如果你中意飲一啲比較口感豐富嘅就可以選擇 Pinot Gris 啦。唔同嘅提子釀出嚟再加上製造過程嘅不同每一支酒都係有佢獨特嘅風味㗎。正所謂色香味俱全，其實飲酒都同食物一樣，可以由佢嘅色香同埋味去判斷下究竟支酒係屬於咩嘅層次。一般嚟講wine tasting都會比較 full 嘅，所以建議大家喺嚟之前先進行預約，咁就唔會錯過啦。試完一輪白酒之後就嚟到第2款嘅酒，就係玫瑰酒啦。
配上第二款食物呢，都係一啲海鮮嘅類別。玫瑰酒呢，其實呢都好啱呢用海鮮呢嚟配搭嘅，淡淡嘅花香味，再加上呢一啲甜度呢，其實玫瑰酒呢都比較適合女士飲嘅。試完玫瑰酒呢，下一輪呢就係試紅酒啦。工作人員呢，今次呢就選擇咗2款唔同嘅紅酒，分別呢有 Pinot Noir 同埋 Shiraz。首先呢，呢支 Pinot Noir 呢，我哋就配合咗一個袋鼠肉呢去一齊享用。正如頭先講過啦，其實試之前呢，大家呢都可以聞下個味，啷下個杯。如果酒嘅質量比較好呢，你都係通常會見到呢啲酒呢掛喺個杯嗰度嘅。啷完之後呢，就可以試下味道啦。雖然 Jeremy 冇得飲酒，但係呢，其實酒莊嗰度呢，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飲品呢可以俾你 order 㗎，譬如咖啡啊、朱古力啊，或者呢一啲 soft drinks。越近中午時候呢，嚟試酒嘅人呢就越嚟越多。飲紅酒嘅時候呢，其實呢最好呢就係配一啲紅嘅肉啦，例如牛扒啊、羊扒啊，或者呢澳洲人呢更加興食呢袋鼠肉。今次嘅呢個 wine tasting menu 呢，配合紅酒呢就係袋鼠肉啦。喺澳洲呢，其實呢好多人流行食袋鼠肉嘅，因為呢其實袋鼠肉呢脂肪呢比牛扒少，食得嚟呢係更加健康嘅。雖然 Jeremy 未夠歲數可以 wine tasting， 不過亦都唔阻佢 food tasting 啊。佢覺得好好味啊。今次呢款嘅 wine tasting match 呢，就可以試到2種唔同嘅白酒啦，一款 rosé 即係玫瑰酒啦，另外2種唔同嘅紅酒，最後呢，就嚟多杯 dessert wine。再呢配合埋呢個呢少少嘅 dessert 呢，你就可以完成一個 full cycle 啦。一路試呢，你呢都可以呢記低呢邊一隻酒呢係你中意嘅。咁如果呢你想買返屋企呢，咁呢就可以同工作人員講，佢哋就會幫你啦。
試完 wine tasting 咧，仲可以去樓上嘅一個小小博物館，見證下咧一啲咧酒莊嘅歷史。一般咧嘅酒莊咧都係咧世襲制嘅，即係咧上一代再傳俾下一代繼續去傳承。而呢一間酒莊咧已經有30年嘅歷史㗎喇。除咗 wine tasting 嘅 area 咧，其實咧仲有咧一啲 dining 嘅 area 咧，你可以咧慢慢品嚐食物同埋飲酒嘅。而且亦都可以咧見到一個咧好大型嘅釀酒地方。雖然咧冇得入內參觀，但係見到咁多嘅橡木桶咧，都覺得好正啊！隨住氣候嘅變化啦，同埋交通嘅便利咧，其實咧好多提子咧，除咗喺 Hunter Valley 自己養殖之外咧，亦都咧喺南澳嗰邊咧運過嚟咧，同 Hunter Valley 咧呢啲提子咧一齊去釀酒嘅。雖然 Hunter Valley 嘅土地咧係可以咧種植到咧提子，不過咧比起南澳嗰邊嘅天氣，再加埋啲土壤咧，南澳種植出嚟嘅提子咧，確實比 Hunter Valley 咧優質好多嘅。用嚟釀酒嘅提子咧，同普通我哋食咧嘅提子係好唔同嘅。釀酒嘅提子咧細細粒，裏邊咧仲有核嘅，個皮咧就比較薄，食落去咧酸中帶甜，之後咧仲少少回甘添。喺我哋參觀嘅時候，仲有一個 special guest 出嚟同我哋一齊玩啊，就係澳洲最出名嘅 Kangaroo。下集繼續帶大家暢遊 Hunter Valley。